大家好，我係茂哥，今日要講李家家變嘅真正原因。思明嘅喪禮變成一個笑話。2026年嘅4月，靈堂之外係壓抑嘅空氣，靈堂之內就係一場足足醞釀咗3年嘅家族風暴。思明嘅離世本應係李家放下成見，送別至親嘅時刻，而長子李永漢一身黑衣，面無血色咁守喺靈堂嘅門口，佢嘅眼神唔係哀傷，而係一種對失去金錢嘅痛恨。當細佬李永豪帶住太太抵達門口時，李永漢當眾落閘，拒絕弟婦 Agnes 入內祭拜。呢一幕喺全香港傳媒嘅閃光燈之下，正式宣告李家呢個家庭最後一分破鏡重圓嘅機會徹底瓦解。80歲嘅鼎爺李家鼎面對鏡頭，老淚縱橫咁爆出個隱藏咗近8年，令全港不但震驚而且心痛嘅事實。鼎爺話：我供咗佢7、8年嘅啦，每個月5萬幾，夾埋400幾萬啊！到底邊個先係吸血鬼？原來鼎爺每個月會個數超過5萬蚊俾李永漢。呢筆唔係獎金，而係維持李永漢一家生活嘅零用錢，孫仔嘅學費，3個孫嘅教育開支，全數由阿爺負責。保險費，全家大細嘅保險都係鼎爺嘅血汗錢。日常開支，甚至連李永漢一家嘅起居飲食，阿爺都係有求必應。過去7、8年總數420萬，420萬係一個咩概念啊？係鼎爺喺廚房炒可能數千碟嘅咕嚕肉，拍幾百個鐘頭節目，對人歡笑先換翻嚟嘅財富。大家都好好奇，點解李永漢要咁狠心？大家都知係錢作怪，而午後發覺點着李家一家後欄嘅，原來正正係2023年利駿集團嘅股權變動呢條導火線。睇翻新聞先。2023年嘅6月，上市公司利駿集團香港將同明星廚師李家鼎同埋佢個仔李永豪合作開展餐廳嘅業務。集團將接管目前由李家鼎經營嘅2間餐廳，位於灣仔嘅鼎爺私房菜以及位於山頂嘅鼎上燒鵝湯館。集團將於6月接管該餐廳，將重塑品牌鼎爺廚房由公司嘅非全資附屬公司經營。李家鼎就會作為行政總廚，負責該餐廳嘅日常營運。李家鼎同埋李永豪先生合共持有營運附屬公司10% 嘅股權。而2023年5月，即係公布收購之前嘅1個月，利駿集團香港股價創新高，大約為2個1，換算市值，當時利駿嘅股價勢頭非常強勁，咁樣炒上去隨時過10億。2024年嘅10月，利駿因為購入室內設計業務，改名簡樸新生活。不過呢個就後話啦，唔係重點。未收購之前，鼎爺廚房聲勢如日中天，利駿集團揾得阿爺傾收購，李永漢隨時想拗個上市公司職位玩下。你知嘅啦，上市公司索嘅油水就特別多。點知上市公司利駿接管咗鼎爺廚房嘅行政管理，公告一出，大媽發現一個令佢崩潰嘅事實：營運公司嘅10% 股權係由阿爸鼎爺同埋細佬李永豪合資持有，而自己李永漢個名消失得乾乾淨淨。對大媽嚟講，呢10% 嘅股權唔單止係一份資產，而係一張長期嘅飯票，係上市公司戰略性嘅夥伴。佢睇到細佬雖然由低做起，但得到投資者同埋老豆嘅信任，攞到咗未來康莊大道嘅入場券。相反，自己卻被排除喺家族嘅核心之外。呢刻佢崩潰啦，種種嘅心理失衡令到大媽覺得自己被徹底拋棄。佢將呢份數年嘅怨氣轉化成一種報復嘅心態，盡情宣洩喺母親嘅喪禮上。可能喺你同我公眾嘅眼中，李家鼎係鼎爺廚房嘅大老闆，但事實上鼎爺極其量只係一個超級嘅打工仔。2017年，利駿集團睇準阿爺廚房嘅熱潮，將李家鼎呢3個大字變成一盤生意。鼎爺雖然就係股東，但佢真實身份
更加似一個終身合約嘅打工仔。當時已經70多歲高齡嘅佢，每日仲要喺幾十度高溫嘅廚房入面親手煎、炸、炆燉，研發過百款嘅菜式。每一道嘅菜式都係用汗水換翻嚟嘅品牌授權費同埋分紅。有知情人士透露，外人睇下鼎爺就好風乾，但其實佢心裏面好苦，因為佢知道佢賺嘅每一蚊都要分俾背後嘅財團，剩翻嚟嘅仲要填翻屋企個大咕窿。知情人士再透露，鼎爺咁搏命係因為佢知道自己唔可以停，一停成個家庭嘅財政就會崩潰。之前大媽一直對外塑造一個被邊緣化嘅孝子形象，佢聲稱喺公司擔任助手，月薪得個1.5萬，生活拮據。然而隨住阿爺嘅反擊，徹底撕開咗佢呢張虛偽嘅面具。隨住鼎爺嘅一句15000蚊人工，佢有冇返過工啊？鼎爺直斥大仔只不過係掛名喺公司游嚟游去，做唔夠1年就嫌辛苦辭咗職啦。咁當然呢一番嘅訓斥，對比於震撼嘅400多萬隱形家用，算得上係啲咩啊？隨住近數年不想消費潮嘅衝擊，加上香港嘅經營成本並冇下降，鼎爺廚房由全盛時期縮下一間餐廳，縮下又一間餐廳，而家就縮減到幾間嘅分店，每一間鋪都喺度苦苦經營，而鼎爺所分到嘅錢亦較數年前越嚟越少。阿媽思明嘅喪禮之後，李永漢就同親友到尖沙咀嘅酒家飲解穢酒。佢透露阿媽嘅身後事仍然未完成，每日仲要念經同埋打齋。佢表示有邀請鼎爺同細佬嚟解穢酒，不過佢哋唔嚟都冇辦法。被問到三父子今後有冇機會再同台食飯，佢表示緣分呢啲嘢好難講，但一定會關心老豆。午後相信佢一定會關心老豆，因為佢要關心老豆揾幾多錢啊嘛。而同細佬嘅關係就要睇雙向嘅努力啦，要睇對方有冇意思修補。佢表示會抱住 I never say no 嘅心態同細佬溝通，但現時仲有好多阿媽嘅身後事要處理，應該就唔會點樣揾細佬住啦。李永漢再三強調，拒絕 Annis 弟婦參與喪禮係阿媽嘅意願，更加表示靈堂之外弟婦鞠咗個躬就得啦。被問到第日會唔會嘗試包容下弟婦，佢就話現階段冇諗太多，主要係睇細佬想唔想認翻佢做阿哥先。鼎爺今年就唔知有冇機會擺80大壽，但而家仲要背負住沉重嘅家庭負擔，面對住長子無窮無盡嘅苛求，李永漢所謂嘅復仇計劃最終冇幫佢攞翻10% 嘅股權，更加令思明嘅最後一程蒙上咗層永遠都洗唔走嘅污點。2026年，鼎爺依然要為生計奔波，喺李家嘅呢場靈堂風暴，注定將會載入史冊，成為最令人唏噓嘅靈堂場面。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啦。多謝咁多位，尤其係會員嘅支持。